如果你想熱嘅就自己用滾嘅，你自己整完之後內煮，咁個稀結自己去搞。生芝麻，風乾嘅，係。頭先點解要分開咗？即係加水定？因為我打咗熱過俾你睇，打成可以打成粉啦。OK，咁你可以直接加落都得。嚇？而家熱，因為佢摩擦生熱啊。係。差唔多，係啊。呢個係靠摩擦去生熱嘅。因為生芝麻嘅喎。落嗰隻咩糖水？呢個係龍舌蘭草，都係即係仙人掌嘅果糖。仙人掌。糖會病都可以。係啦嚇，佢個升糖指數好低嘅。係啦，低嘅嚇。咁頭先 David 示範由乾嘅去打到濕咧，就話俾你聽，我哋嗰個杯咧，一個杯就可以做到打乾粉同埋打濕嘅食物。